前邊嘅睇得體育園啦，OK。所以我哋已經行咗好耐嘅，咁啊其實，所以我哋繼續行過去呢邊啦，跟住去到最尾應該搭架巴士唔係翻屋企，出翻去蘇古嗰邊。今晚咧，因為太陽好曬，我已經開始有啲頭暈㗎啦，所以咧而家開個直播啦。不過呢個都係密友直播，所以我唔想公開啦。公開有個問題就係、一公開一定有人 unfollow 嘅，所以我哋而家繼續。有冇人住呢頭啊？咁靚呢啲有冇人住？我都希望我都住呢度啦，同埋我啲粉絲全部住晒喺度，我100分啊，係咪先？咁呢度仲有希望你哋都可以住喺度啦，或者之後發咗達我讀書讀得好啲，拎個獎學金拎晒過嚟買樓咯，係咪先？豪仔22歲都可以買到樓咯，何況你啊，係咪先？做地盤都可以買到樓咯，沒有唔可能嘅，就得你唔做嘅啫，係啦，呢個世界冇嘢唔可能噶。即係冇嘢係唔可能嘅咯，即係可能呢個係迎住一個飛機嘅形狀啦，不過都係冇人嚟嘅。如果有人嚟嘅話，都係其實一個幾好嘅用處啊！即係有啲花呼吸下新鮮空氣啊，有得坐啦。即係可能啲屋企呢度啲屋企唔使日日屋企喺嘆冷氣啊嘛。可以出嚟唞下，因為有幾大風啊！喺夏天之外啊，夏天除外啊，係咪先幾舒服下？即係一過天橋就到嚟呢度，跟住全部都係啲樓都會黐埋落呢個位咯，即係喺呢度公家噶咯 ，OK， 所以就係咯。咁嗰邊就係 MegaBox 嗰頭啦，香港兒童醫院啦，我唔知俾唔俾入啊，仲係咪兒童我唔知啊。咁呢度就係唔覺得去啦嗰邊，咁嗰邊就行下過去咯，我都要搭巴士走噶啦。啟德花園概念，花園廣場、草地廣場、杏樹廣場、地下廣場、碼頭巴士站。好啦，我哋行呢邊。咁嗰邊我唔知係咩啦，所以大家自己研究一下啦。之後再同我講啦。係咯，喺留言同我講入邊係咩嚟嘅，應該係又係飛機嗰啲類似嗰啲嘢啦。OK，冚唪冷嗰啲。OK，郵輪碼頭喺嗰邊，所以我哋而家搭巴士出返 Sogo 先。呢個都幾搞笑下喎，個頂應該呢個係嗰個入嚟嗰個通道位啊，應該係咪？個垃圾桶都幾搞笑望下，好似嗰啲飛機裏邊嗰啲垃圾桶，呢個好嘢，即係啲凳啦、彎彎曲曲啦，差唔多嗰啲啦，一樣嘅啫嗰啲，冇乜特別。咁呢個啦，啟德空中花園。啟德 Sky Green 係咯，我哋落去
先啦，排坐。我哋咧行邊好啊？睇下先。去睇下路先 ，sorry。係咪巴士站？落去先。見啲人行嗰邊，唔係嗰邊咧，行嗰邊啦，跟啲人。今日都係幾好一日啦，曬住又有啲風啦。好嘅，要休息一下，搞掂。唔休息就唔得，嘔㗎啦。搭巴士出咗去，我即係行唔返過去。都幾靚下，下地下嗰個牆啦，幾靚啊！即出咩家博士嗰邊，還可以我覺得睇得空中花園睇，係咯，呢啲都新淨嘅，因為新樓啊嘛都算係新樓咯，360度睇下，都幾好嘅我覺得。我睇下巴士站喺邊啦，5R，冇人睇直播冇問題。5R 喺邊啊？喺邊㗎？呢個叫做體級橋道啊。OK， 睇嗰條道，呢個叫做體級橋。唔得。巴士站去睇邊？而家揾緊巴士站啊 ！Where is the bus stop to 蘇姑啊？啟德蘇姑。我真係黐唔建議自己一個喺度個街喺度行喎。你睇得嗰啲呢啲區咧，佢係新發展緊，啲路又唔係咁順暢啦，係咪先？就呢啲樓咯，跟住啲交通又唔方便啦，全部私家車喺度行行往往，冇乜巴士㗎。你過嚟通常都係幫襯的士嘅啫，認真咁講係啊。嗰度有個巴士站，睇下點改先。前面有個巴士站，都唔知點過去呢個。呢個係成豐道啊，呢個又係啲新名咯，有可能係。呢度應該機場嗰啲跑道線，應該冇記錯係第2跑道或者第1跑道，都係個來去嗰兩個嘅啫，冇玩啊！我哋喺嗰邊咯，嗰邊有車出。咁樣呢腳應該出到去，不過已經遲咗咯 ，miss 咗班車，miss 咗班車啊！大家係咪想望住我樣？望住我樣咧？咁我哋繼續嗰邊啦。哇！咁綠油油呢度，哇！好綠油油呢度，靚100分，俾滿分我，好靚，
真係好靚咯！咩叫咁靚嘅世界？誇大咗，黐線！呢度冇得落㗎，邊度落？不如呢度，除非跳樓嘅啫呢度。唉，邊度有得落？我唔想跳樓啊！啱啱嗰度落翻落去應該有得，所以都行翻下對個馬路先。唉，好攰啊！想快啲上巴士。上唔到巴士，我搭翻的士出去咯。唯有，真冇辦法㗎，呢度冇乜車，全部機場快線。唔係咁話先，全部機場快線嚟㗎啦呢度。就好似之前前物流局局長就係咩入邊唔夠的士唔夠安排搞到嗰度有啲差咯，係咪先？過個馬路先，跑綠燈呢個綠燈嘅地方。照下。鏟翻個馬路其實都犯法㗎，犯法啦！我都唔想，佢都唔想，大家都唔想。我覺得呢個船花站，呢個站真係黐線，真係冇諗過要搭機場快線出去咯，真係冇諗過要搭機場快線出去，值得。未必有車咁睇法都，將未必有車，冇辦法。等一陣咯，7蚊我照俾嘅，不過真係未必有車，未必有車。揾個位坐下先咁嘅。呢度擺完啲，啱啱淋完花嚟。
冇辦法啦，我哋話行返出去，搭的士行，搭的士。我哋人生要學識獨處生活，不過獨處有時都唔係咁好嘅，好似而家咁咯。你覺得而家好好咩？喺度等巴士，唔知有冇車嘅啫。而家幾點啊？2:25。哦，冇車㗎，行返出去咯。我 miss 咗㗎，係2:30，而家開咗車，跟住冇咗咯，而家。冇的士啊！我想 call Uber，不過冇錢 call Uber 咯。我冇課金㗎，我就行返出去咯。我又唔係咁想去，定係其實我去九龍灣，都冇啦，去返蘇局先，食交大啊！我去咗九龍灣。橫掂都唔係咁遠，我哋不如就行啦。好似幾近下啫嘛，睇咗體育園。咁其實咧，一定有人問咧，點解我要開直播邊行邊開直播咧？因為咧，我係自己一個嘅，影唔到我自己啊 ，OK。自己一個咧。一個好慘嘅事情，所以獨處之內咧都要學識社交。社交都幾重要嘅事情。前面係睇到體育園啦，講咗一開播就講咗㗎啦。我真係無言的親。救命！命！救命！救下我條命！救命！其實咧，成日都好懷疑咧，呢啲地方係咪去過？因為咧，呢啲地方係一年同一年都係唔同嘅咯。因為睇得呢個地方係無敵認真，有架的士，不過我搭唔到。我想搭，我搭唔到，唔夠錢嘅。拜拜的士。呢個盛逢里咧幾長下喎，大家都幫我填好啦，希望快啲出我去啦，唔好在呢度。你將經過地盤車輛出入口，請留意交通情況。
將經過地盤車輛出入口，請留意交通情況，小心車輛。我再行返公園嗰邊先。呢頭真係好危險，無敵超級無敵危險，真係無敵危險咯，可以話。呢度有剪草嘅，我唔知用嚟做乜嘅。呢度成個掘頭路嚟嘅。我嬲㗎，反正叫隊一個叫你，搞錯咗。真係嬲㗎！嗱，呢個起草唔起路嘅，我哋行得快啲添。黐線，玩乜嘢啊？冇俾罰單我啊！識行路啊 ！OK， 呢度都幾黐線嘅係。我唔識點行路啊！而家，好呢個窿，捐入去，捐入去，係我未肥得過啫，唉，真係搞唔掂咯！我唔知自己開咗幾多分鐘。22分鐘啦，個直播已經22分鐘，我仲未行得出去。想行返條舊路。我行去九龍灣先。我行去九龍灣搭巴士走。都唔好有啲遠，去緊九龍灣好悶，真係好悶。GPS 係幫唔到你咯 ，GPS 係完全幫唔到你嘅咯。GPS 係幫唔到你㗎啦，我重複多次 ，GPS 係呃人㗎，係會帶錯你啲路。呢埲牆都幾日俾 show 俾你，我影幅相先。啱啱 cap 翻圖先。掂，我繼續。啱啱未 cap 到，不過我返屋企 cap 翻。賺錢要正路，財神到，財神到。你有錢財神到，財神到，好走快兩步。財神掛，財神掛，去正路。嘿嘿你有前途。財神到，財神到，好走快兩步。
都係做運動㗎咋，我哋係咪先？人哋跑步，我話行路，我未有資格跑步啊！除非我練渣馬啫，係咪先？唉，又 miss 咗班巴士啦！應該有啲嘢好睇啲嘅，九龍灣有冇市集？呢度隻雀，睇下海邊咯，又點嘅啫？哎呀，冇嘢好玩嘅，一個好慘嘅直播啦。係準備到一個節日，係應該大家都會識嘅節日啦。整翻幅睇到嘅，啟德海濱花園高。香港兒童醫院喺我前邊，靚唔靚？我1點左右咧就喺嗰度嘅，而家咧我喺呢度，都幾可能我第時喺嗰度。都唔知㗎，我行咗去嗰度都唔知㗎。我而家去緊兒童醫院，好想早啲返屋企㗎。我相信咧，以前九龍灣咧。啲嘢真係好矮嘅，因為隔離係機場咯。就相信嘅，一定嘅呢個。就呢個位係寫住 Welcome to Hong Kong。你睇下個 EMAS 個大細都係幾細，係咪先？九展啊，九展個大細都係好細嘅啫嘛。呢條橋一睇個地下已經知嘅，係一個新嘅橋啦，啟德橋唔係啟德 Beach Road， 係啦 ，London Beach is falling down， 唔係 London， 啟德 Beach is falling down，falling down，falling down， 啟德 Beach is falling down，啲私人直播咧係會糖啲嘅，因為我個台唔想整到好糖啊，係咪先？呢啲係叫密友直播啊嘛，係我跟翻啲進度先，全部個 A 已經行得好快嘅。呢個唔關事 ，TMP。呢頭好多重建啊，或者工程。
個重建工程。去 Airport 唔係去米格博先。米格博喺邊？即係快到工程區。我哋跟人行，因為佢應該唔係啲工程師傅嚟。我都有啲驚呢個蝴蝶咗嚟。跟住前面嗰個人，中意幾時翻嚟幾時翻。而家呢啲位又合理少少啦。我先嗱，係咪合理多啲咧？米格博喺我前邊啦，咁應該我唔會蕩失路啩？應該上天橋，上天橋，係上天橋。去米格博食少啲嘢補下個肚仔先。行咗成日啦，都差唔多。本身有約人嘅，不過咧佢又去咗九龍城嗰度食嘢。都冇再約啦，越嚟越近我住嗰度啦，即係九龍城。嗰個人嗰個影都唔見咗。唔知去咗邊啦，不過我會上天橋。不過前邊我又係唔識嘅路，即係上天橋應該係安全啲嘅辦法。搭 lift 上去。啊，體育園又近咗啲啦。差唔多啲。日落石，我們都晚上今年這會天橋。終於翻呢個熟悉啲，啱啱嗰度啦，全部工程，我要向政府投訴1823。OK， 我哋而家喺體育園啦，呢邊體育園，嗰邊係九龍灣米格博士，呢個米格博士先啦。我想休息下，黐線啱啱嗰啲。黐孖筋㗎，
終於脫離咗嗰個地獄。今晚一定有好覺瞓，一定。我依架波就係喺我前邊啦，耶！終於可以入到一個商場。上次入商場已經係2個鐘前啦。落返去先，落返去先。MegaBox，我終於見到你啦 ！Finally！本來今日係一日留喺屋企玩電話嘅一日，變成一個蕩失路嘅一日。巴士唔搭住，去飲MegaBox先，食啲嘢先。食嘢我嘔啊！係嘔啊！冇得嘔啊！消耗晒，連啲屎都消耗埋，有啲核突。終於到啦！親愛嘅MegaBox，俾我坐下啦！邊個有得入？我要入嚟，我要入嚟。呢係綠在區區啦，綠在觀塘啦，你介紹你係啦，綠在區區啦，收。去拍翻條片，齊回收啊！回收，齊回收。好啦，開始減速啦，因為我哋已經到咗令我可以休息嘅地方 ，MegaBox。MegaBox， Are you still there? MegaBox， 到咗你，到咗 MegaBox，遠嘅壽司 Santa Claus。呢邊有個人 Santa Claus is coming， 大恩大賽 is coming to town， 大恩大賽 is coming， 仲邊個呀？到咗你耶！邊係咪喺度入？去坐 ，yes， 都幾重下。好耐冇嚟咗。
我哋收台先啦，拜拜。